咁首先咧就今次我係要講嘅題目咧，我覺得係有少少同我以前有少少唔同嘅嚇，因為咧就話想我講一啲關於一啲臨床研究嘅嘢，所以我有時因為呢啲一般係對醫生講嘅所以咧我盡量希望可以講到大家比較了解多啲但係有時可能我懷疑會有啲困難，因為其實好多年前我咪2017、2018咧，我喺呢個中央圖書館當年我仲喺香港大學嘅時候咧，我喺個中央圖書館講過一次嘅，就想講少少關於將來嘅治療。我有好多卡通嘅，其實嗰次都有啲即係雙特異性抗體CAR-T 等等未來嗰啲咁嘅治療嘅。咁但係我講完之後咧，問下由嚟聽嗰啲朋友嘅話好深啊，但係嗰次已經好深，我希望今次係可以清楚啲啦嚇。咁咧就當然啦，我相信有幾多朋友係近1年內診斷骨髓瘤嘅，都有啲係嘛？係咯。咁大部分可能都比較有一段時間咯，比較認識啲啦。不過點講都好，我都覺得係有需要講一講，重溫一下關於骨髓瘤最基本嘅認識嘅嚇。咁骨髓瘤大家都明白啦，係一個像細胞嘅即係增生啦、癌變跟住增生跟住沉澱啦，骨髓唔同嘅地方。咁好多人問你骨髓喺邊度咧？骨髓全身嘅骨頭入邊都有骨髓嘅。咁好多時同人講完之後咧，咁即係啲人翻到屋企就唔知個病喺邊度啦嚇。因為你唔同話肺癌、乳癌，即係你會好清楚人哋個可能肺癌，你個醫生同你講你個肺右邊上葉有一個2cm 嘅腫瘤，你翻到去仲記得自己係右邊上葉2cm啊。如果你講完骨髓，全身嘅骨頭入邊都有骨髓咧，咁跟住原來個病咧就喺個骨髓入邊。咁講完之後，你就係唔係好清楚，實在你自己邊度有事㗎嚇。所以咧，血液科即係講即係統稱血癌都比較通常係有呢個咁嘅困難去理解呢個病係有少少困難，因為比較概念化啲。所以我通常同病人講你要諗咧，你骨髓咧就好似一個箱咁就製造血球嘅。咁當呢個箱咧呢個地方咧，如果沉澱咗唔同嘅壞細胞或者啲壞細胞越嚟越多嘅時候咧你正常做嘅功能就冇咗啦。例如你正常會做紅血球白血球、血小板等等咧，佢就全部正常血球都會下降。咁可能佢會幫助去理解多少少，不過我唔知係咪真係有幫助。不過點講都好啦。咁癌細胞就咪增生沉澱，佢局部地區性咁沉澱嘅，佢又唔係同急性血癌有啲唔同喎。因為你話白血病又有咩唔同咧？白血病係瀰漫咁，成個骨髓都係壞細胞噶嘛，但係骨髓瘤係局部地區性嘅喎。咁所以咧就係你但係都係增生嘅，都增加咗嘅。咁佢局部地區性咁沉澱啦。但係因為沉澱咗之後咧，佢就分泌一啲分子而啲分子會導致有個容骨性嘅病變咁容骨性嘅病變係好重要因為點解有啲正話有個病人同我講，佢腰骨好痛因為打個乞嗤都痛係嘛？即係或者你令個身就會痛因為其實你骨頭咧好多地方都斷裂因為你容骨性嘅病變就係嗰啲骨頭會脆咗脆咗嘅時候咧，佢有啲斷裂甚至腰椎或者脊椎嗰度會塌方咧，所以成日都會痛甚至有啲病友同我講過，佢試過好似你講你打乞嗤都會好痛，有啲話咳完之後又會好痛咁樣咁呢個就係一個即係骨痛係一個重要嘅一個指標其實咁咧就當然啦，好多時大家點解會延遲親，就因為有啲覺得話老人家嘛，咁骨質疏鬆咁骨頭痛都好似合理咁後生嗰啲話，即係我成日對住個電腦啫，咁所以你知啦，對住電腦由朝到晚嗰個坐姿又唔係好正確，又好似解釋到咁於是搞下咧，都係會有機會就會拖咗一陣咁另外一樣嘢就會有蛋白尿咩叫蛋白尿咧？咁好明顯尿入邊有蛋白但係講完之後你唔會知有咩感覺㗎嘛。蛋白尿就係你小便有泡咁你好多人話唔係喎，我小便多數都有泡。咁但係有泡啫，你有冇睇過你沖完之後應該係冇乜泡呢個就正常嘅。但係如果你蛋白尿就沖完之後咧，好似落個洗潔精咁，沖極都係有泡咁呢個就叫蛋白尿咁點解咧？因為呢個病咧，嗰啲癌細胞會分泌啲免疫球蛋白，咁佢就去咗呢個尿入邊咧，咁於是所以啲病人好多時都話小便會有泡咁第三咧就講過啦，骨髓係造血㗎嘛咁你可以幻想，當你個骨髓入邊當呢個咁嘅箱入邊裝咗啲唔正常嘅細胞嘅時候，佢造血嘅功能下降咗，所以啲病人會貧血啦。所以有啲病人咁貧血，你真係驗血先知啫。咁但係你自己有感覺，有啲人有感覺嘅例如如果佢會覺得咧，就好似話個成日都攰有啲成日都好眼瞓，成日都要瞓覺。有啲會話俾你聽我而家上樓梯上斜路會覺得氣喘咯咁樣有啲人話俾你頭痛，有啲人話俾你心跳跳，即係明明成日都不嬲都係啦。
70-80下都嘛，而家成日90幾100下嘅，咁即係有啲人識得度，有時度血壓機都有個心跳喺度，咁所以有啲人就會心跳會快咗啊，所以自己有啲人感覺到嘅，即係砰砰聲啊會跳得嚇，咁所以呢個就視乎可以邊個情況底下會發現呢件事啦。咁咧就漲細胞啦，咁即係漲細胞，我哋有個癌細胞係漲細胞啊，大家知唔知漲細胞咩嘅？咁漲細胞其實咧係一個免疫系統一個重要嘅一員嚟嘅嚇。咁大家都有冇打過疫苗啊？有打過疫苗啊，係嘛？咁例如呢個肺炎鏈球菌嗰啲有打過啊。嗱，最簡單流感疫苗多數都打過啩，新冠疫苗都打過啦。咁點解會有保護能力咧？因為你打完疫苗咧，就係會刺激我哋嘅免疫系統嘅嚇。咁跟住第一步刺激緊係 T 細胞，跟住 B 細胞，跟住就係個 B 細胞會分化做一個醬細胞，而個醬細胞個重要性就係分泌一啲特定嘅抗體，以至到有你身體有個保護嘅作用啊！咁嗰啲個抗體係特別對應你嗰個疫苗嘅喎。例如你嘅疫苗我打蛇針嘅，咁咪就即係對抗呢個嗰個疱疹個疫苗咯。咁如果你話對個肺炎鏈球菌嘅，就對抗呢種細菌嘅抗體咯。如果你新冠就對付新冠嗰種嘅抗體。所以咧，你可以幻想到咧，係醬細胞係好重要對我哋免疫系統。咁所以點解有啲病人咧？我哋呢個病係特別容易啲感染嘅，因為佢免疫能力下降咗。因為呢個病嘅性質，以致到佢個免疫能力下降咗。甚至我有病人試過係因為佢傷風感冒啫喎，佢搞到成個月都唔好，跟住就發燒，跟住驗血依貧血喎，咁跟住咁先一路查落去先，原來有骨髓瘤喎。咁所以有時係個感染嗰度係第一個嘅信號嚟嘅嚇。咁就講咗啦，即係呢個係一個總結啫。咁呢個病嘅即係基本上咧就可以高鈣，因為係溶骨性嘅病變啦。咁你嘅骨頭裡面都係鈣嚟嘅啫。咁啲鈣釋放咗就走入血啦。咁於是個病有高鈣。如果驗血嘅話就驗到有高鈣啦。貧血我就講過有啲病症係頭暈啊、攰啊、氣喘啊、心跳啊等等啦嚇。蛋白類就會有多泡啦，或者病理性骨折嗰啲咧就會就骨頭好痛啊咁樣樣嚇。咁呢個就係一個X 光啦。咁就多發性骨髓瘤咧，我就係講局部地區性嘅嘛，佢唔係瀰漫性唔同白血病唔同喎。咁啊同埋你見到一笪笪嘅係嘛？咁呢度你如果冇留意一張 X 光，我圈俾你睇，呢啲就係一笪笪，即係人哋英文叫 punch out，即係好似一拳拳打落去嗰個頭蓋骨嗰度，一拳拳咁你見到個窿咁嚇。咁呢啲就係溶骨性嘅病變嚟啦。咁即跟住如果你話係即係如果你話喺腳嗰度都可以發生啦。咁如果你係負重嘅地方，佢甚至斷裂添啦。你見到嚇。咁咧就，但係咧 X 光唔係唔好，但 X 光又唔夠敏銳。當你見到呢啲嘢嘅時候，已經係好遲嘅事實上。咁所以咧，一般嚟講，我都會係建議做一個 PET CT 嘅。咁 PET CT 你知係一個靜電 PET 有一個靜電子啦，咁 CT 一個電腦掃描啊。點解我會講呢樣嘢咧？因為 PET CT 係一個機能性嘅，同埋一個動態嘅檢測嚟嘅。咩叫機能性咧？佢就係靠呢個癌細胞佢個新陳代謝，因為正常細胞都需要用糖啊。但係咧，即係我等陣先會再講。但係我哋嗰啲骨髓瘤細胞，當然除咗用糖之外，亦都會用另一啲嘅物質啦嚇。咁所以咧，機能性嘅，你代表佢活躍嘅，佢做緊，佢生存緊嘅時候，佢就需要做呢件事，所以佢就會有着燈咁嘅情況啦。咁就正因為佢着燈咁，你咪睇到邊度有事咯。咁你咪好似呢度着晒燈圈俾你睇嗰啲地方，就全部都沉澱咗嗰啲胃細胞嘅。咁點解話叫動態啦？動態就話有病係咁嘅樣啊。醫好係咁樣嘅喎，咁你可以俾人睇到，但 X 光唔係喎，個窿就喺度喎，但係你個 PET CT 你係睇到，好咗之後冇咗癌細胞，佢冇咗佢嘅新陳代謝，佢熄燈嘅喎，咁所以呢啲咁啊會動態，或者我成日都係建議應該許可嘅話，我知道大家有困難嘅，但如果許可嘅話咧，我覺得呢個係比較好啲嘅一個檢測啦，另一樣嘢就做骨髓啦，咁你知道骨係講明係骨髓瘤，都話明係骨髓嗰啲癌細胞增生沉澱喺骨髓入邊，咁你做骨髓咪見到啲癌細胞咯嚇。咁另一樣嘢就係驗血啦，咁血清電面檢查成日話嗰啲負蛋白啊幾多度嗰啲就係講緊呢度啦，就係講緊呢個有呢個唔正常嘅負蛋白啦咁樣樣嚇。咁呢個單克隆嘅，咁藍色嗰撇嘢咧，你見到咧去到某個位嘅咧就係會見到係唔緊要，藍色嗰度最終嗰度咧，你會見到呢一個位咧係一撇嘢咁噶嘛，係嘛？呢度因為我哋嗰啲保護性抗體 IgG 咧都響呢個位嘅，所以但係你知我哋面對過一生人經歷咗咁多種感染，係嘛？細菌又好，病毒又好，或者打疫苗又好，我哋經歷咗好多嘢，有好多唔同嘅抗體啊，所以應該係一撇嘅，因為多克隆嘅。但係你見到呢個咁嘅高峰咧，就唔正常嘅。
因為佢同一粒細胞走出嚟，嗰個癌細胞嚟，所以係單克隆嘅咁樣嚇。嗱，咁呢張我想話俾你聽 X 光幾難睇咧？呢個正常嘅，話俾你聽，呢個係正常嘅盆腔嘅 X 光嚇。呢一個咧係個唔正常嘅盆腔 X 光，不過問你哋咧，斷估都睇唔到噶啦，因為我相信好多醫生都睇唔到其實。嗱，實在有事就喺呢個位啦，你見唔見到啊？呢個位係咪特別黑色？好似有個框嗰啲個十字架個框咁。呢個我特別框俾你睇，呢個就係溶骨性嘅病變嚟嘅。你對比下右另一邊咧，佢冇呢個框嘅係嘛？佢冇呢個黑色嘅嘢嘅係嘛？咁呢個就係溶骨性嘅病變。但係如果呢個病人咧，其實做咗個 CT 嘅，不過我呢度就冇俾到大家睇啦嚇。咁咧，所以 X 光咧相對係冇咁敏鋭嘅。咁嗱，咁講啊，呢個病有幾常見先啦？一年大概有300，今時今日我最新嗰個應該一年有330個新症，但係10幾年前咧得200個新症嘅啫。咁啊嗱，呢個係咪越嚟越常見啊？咁點解咧？係咯，就有好多人話係咪有污染啊、輻射啊，又諸如此類，應該就唔係嘅，因為呢個病主要年紀大嘅人常見啲嘅嚇。佢其實發病嘅中位數係大概69至70歲嘅，其實中位數嚇。所以裏面有大部分人咧比較年長啲，但係咧實在座都有好多都相對係比呢個數字係年輕嘅嚇。我最後生見過27歲嚇有呢個病嘅嚇。咁當然小朋友真係應該我就未見過有呢個病啦嚇。咁但係你見到除咗年長嘅病人有呢個病之外咧，事實上其實年輕啲嘅病人咧，即係50至65歲，我哋相對年輕啲嘅病人咧，其實嗰個發病率都好似高緊嘅。我哋暫時就唔係好清楚呢個原因嚇。咁嗱，咁如果你話講嗰個治療啦，咁你確診咗個病啦，咁第一步醫生咧就會將你分類為你究竟適唔適合做自體移植嘅嚇。咁如果適合做自體移植，我就講翻個歷史俾你聽啊。大概20年前我哋用 VAD 嘅，我諗好有啲年青啲醫生我哋未用過嘅其實。VAD 係化療嚟嘅，仲係24小時咁吊嘅嚇，呢個就 VAD 嘅化療嘅治療。咁當年咧，咁當然啦，你話有進步，大概我諗70%病人都有進步嘅。但係如果你講到完全緩解，即係我哋俗稱叫攞100分嗰啲咧，即係驗血驗個副蛋白要唔見咗嗰啲咧，都講緊5% 度嘅啫。其實所以大部分情況我哋都叫其實坦白講係舒緩治療，等大家即係冇咁痛啊，舒服啲啊，個蛋白控制啲啊，咁跟住假以時日佢應該都會好快長翻出嚟嘅咁樣。所以當年嘅就係用化療咧，就係咁做嘅。咁自從05年咧有個好重要嘅研究啦，呢個法國有個全國性嘅一個研究嚇，喺呢個好重要嘅文獻嗰度出咗嚟，就膨體阻米係第一隻，我覺得係 groundbreaking 嘅，即係突破性嘅，對呢個病係有突破性嘅。咁當然好多病人都用緊嘅，你用過啦，起碼都係嘛。所以你嘅膨體阻米係好重要嘅，可以混合呢個類固醇。咁當年你就係曾經試過2隻藥，咁好快咧就發覺原來我都成日有時有。即係嗰啲媒介都講啊，3劍合即係3隻藥嘅咁我哋用咗好多年啦，就係一個膨體阻米加呢個沙利度胺加呢個類固醇。我相信暫時大家都會公立醫院都仲係會用緊呢個沙利度胺同埋 VTD 呢3劍合咁但係跟住咧個演變啊，喺呢個世界上面，我哋有個世界觀啊，唔好淨係睇香港啊呢個世界上面仲有 VTD 咧，好快佢哋就轉咗 VRD 啊，即係來利度胺。而家有啲朋友係愛嚟為之治療啊，以前係愛嚟做第二線治療啊，但係佢哋一早就搬咗去做第一線㗎啦咁時候咧，咁當然3劍合我哋見咗有2個版本咯喎，一個就 VTD， 一個如果即係可以負擔就可能變咗 VRD 啦或者呢個世界外地嘅地方可能 VRD。但係3劍合咧，因為知今時今日有呢個CD38單抗啊嘛，咁咧就變咗多隻藥啦咁啊變咗我都唔知叫佢乜好。4劍合又好怪，不如叫4小龍啦咁樣咁原來 VTD 大家好似有啲病人應該係醫管局，我冇理解錯，應該而家用緊嘅應該就 DARA， 即係呢個係有即係 CD38單抗加呢個 VTD。咁但係咧就VRD 亦都係可以有呢個4小龍嘅情況啦。咁咧甚至而家 CD38單抗亦都唔係淨係得一隻啦，有第2隻啦，咁亦都有第2隻 CD38單抗加落去嗰啲3劍合嗰度變咗4小龍啦咁加 K 就加菲貓啦，加菲貓可能有啲病人冇用過嘅咁加菲貓咧就因為響而家有啲新，即係響外國有啲新嘅研究咧，就係用呢個第一線治療係用加菲貓添嘅。但係我對加菲貓就有少少保留，因為唔容易用啊。
因為第一要成日吊針啦，要真係吊針啦嚇。咁但係第二咧就係副作用都多啊。其實我見到都嗱，你唔好話呢度揦到會痛啊，有啲人翻嚟又會發燒啊，跟住個腎衰竭，有時短暫嘅，但係你可能第二日驗一驗，咦個腎功能差咗嘅咁，即係佢大家一陣就會好翻嘅咁樣。咁所以咧就咁跟住長遠啲，又有啲人有心臟嘅問題嚇。咁心臟佢有時啲心臟衰竭，你亦都即係唔知邊個會啊個問題，就唔係話你係咪用得越耐，有啲藥咧係快嚟，有啲藥用得越耐，你嗰個我哋叫如果你即係總量夠高咧，你風險咪越嚟越大。但係呢隻藥好怪啊，唔一定嘅喎，可能一路用都冇事，突然間即係某天佢突然間就心臟急性衰竭又唔定嚇。咁所以呢個藥我覺得有少少係有用嘅，係隻好藥嚟嘅。不過用藥係有少少困難嘅嚇。咁嗱，咁因為始終都而家個研究係咁做啊，咁都話俾大家聽 KRD 有人開始做緊研究嘅，做第一線嘅咁甚至將佢變做一個另一隻嘅四小龍啦咁樣咁亦都有你知啦，佢有唔同嘅 CD38單抗所以有第二個版本嘅四小龍啦咁亦都有一啲研究係做緊，甚至有啲數據已經出咗發表咗添㗎啦咁嗱，咁喺研究當中咧，我哋以前嘅研究咧，臨床研究咧，主要想睇啲咩咧？就話即係緩解率啦即係你個反應有幾好，有幾多人有良好反應啦，又或者係完全緩解率，即係我成日講嗰種100分啦，有幾人即係攞到100分嘅咧咁呢個完全緩解率。咁跟住就話無惡化嘅活存率啦，就係個 PFS 啦，無惡，即係大家可能要理解記下呢幾字先，因為跟住講嗰啲嘢都係呢幾隻字嘅咁跟住而家最新咧就係話一路我哋淨係講緩解率唔夠好啦，我哋要講無惡化活存率無惡化活存率而家都唔夠好啦，我哋要講迷你殘餘細胞 MRD 甚至你骨髓入邊嘅 MRD 係咪去到陰性咧？呢個就更深層次嘅100分啦咁所以而家你MRD 嘅檢測陰性咧有好多種即係叫我哋叫10萬粒1 in 10 to the power 5，即係10萬粒裏面只要有一粒着揾到嘅或者係100萬粒裏面只要有一粒壞細胞我都揾到嘅，有唔同嘅敏鋭度啦，其實就好厲害嘅事實上咁就有幾種唔同嘅 MRD 不過你啲又唔需要知嘅咁咧就係而家甚至有啲研究咧係用 MRD 導向，因應你嗰個我哋跟住個治療就係好似誘導治療，即係我睇你嘅 MRD，以至到我跟住決定你做移植唔做移植做一次移植做兩次移植咁等等嘅咁所以你會所以想俾大家唔係要你大家嚟明白呢啲嘢，但係想你知道呢個世界係不停咁演變緊嘅。其實有啲嘢我哋未必用緊嘅，但係事實上呢個就可能係大家嘅將來嚟嘅咁所以我想大家即係理解下呢件事咁所以有啲例如 MRD 我哋做導向我哋點治療咧，就係有啲重要嘅研究亦發表咗㗎。其實都最近下低個 Media Study MIDAS 嗰個就新英倫雜誌今年發表咗，不過發表咗啫，唔代表我哋要跟佢咁做住嘅因為佢有啲特別嘅諗法嘅嗱。咁講起 MRD我冇辦法都要同你講因為而家係用 MRD 越嚟越重要咧，可能同大家都要略講一次 MRD， 因為一般嚟講我都係教醫學生嗰時講嘅啲嘢，不過都講下啦因為當我哋診斷一個病人，當你有個癌症嘅時候咧，有一個叫數學嘅模型嘅，就係一般嗰個病人如果當佢有癌症嘅時候咧，佢身體嘅癌細胞應該係用老鼠嚟做嘅，就係已經超過10嘅12次方咁多癌細胞，你先至睇得到佢有癌症嘅咁如果你話用咗誘導治療啦咁好明顯突然間個病人會越嚟好咗好多啦，咁會突然間會個癌細胞少咗好多咁當然啦，你唔醫佢，你表面好咗啫，佢隨住時間又長翻出嚟㗎咯喎，係咪？咁呢個就係一個點，我哋紅色呢條線咧就係個我哋叫做可以檢測到呢個病嗰個臨界嗰個界點啦咁如果你用藥佢好咗啦你唔用藥，等下佢又上翻嚟喎，因為其實實在佢唔係好晒嘅喎，佢仲有潛藏嘅壞細胞噶嘛咁如果你再用鞏固治療，誘導之後用鞏固又再深層啲啦，佢又控制多啲咯喎咁如果有某啲病啦，咁如果你當佢停咗，佢又開始又嚟過啦咁如果你用一啲更強嘅治療方案即係如果有啲睇下你邊種病啦，如果你話急性嘅急性嘅血癌咁，我哋就會做骨髓移植係異體骨髓移植添咁嗰啲咧就有機會係去到一個地步根治個病等等啦咁所以呢個10嘅 power 10呢條線紅線以下咧
其實個病人表面係冇嘢嘅，個表面都可能係驗血話俾你聽100分㗎啦。但係原來你幻想下，你身體可能都仲有壞細胞，不過係少到個地步，你係驗唔到咁解嘅啫。今時今日我哋驗唔到咁解嘅啫噃。咁咧，但係如果你諗下，你幻想下，唔係喎，原來去到某個位，佢啲壞細胞你睇唔到啫，佢慢慢都長㗎喎。佢長下嘅時候，去到個地步，佢超越條紅線，你就知道咯喎，因為你檢測到咯喎。咁當然啦，咁一路我哋會治療啦，咁治療又可能反覆啊，等等啦。咁呢個係個情況啦。咁所以咧，有時咩叫 MRD 咧，就好似冰山一角咁，一嚿冰，一個冰，一個冰用個冰塊咁啦。咁喺個水面咧，我哋淨係睇到水面嘅嘢啫嘛。我哋醫就醫水面嘅嘢啫。水底嘅嘢我哋睇唔係好到嘅，嗰啲就叫 MRD，叫迷你殘餘細胞。咁我哋而家有啲好敏鋭嘅方法啦，就可以用個 NGS 或者 NGF 嗰啲，用流式啊，或者用呢個次世代嘅基因列序咧，我哋可以俾我檢測到。我淨係講話，即係只要10萬粒正常細胞裏面有1粒壞細胞，我都揾得到。呢個係非常敏鋭，甚至有啲時候去到100萬粒正常細胞有1粒壞細胞，你都揾得到咧，係非常之敏鋭嘅。咁事實上而家今時今日係有啲咁嘅工具嘅。當然唔係話好多地方都有。實在咧，呢個世界上係有啲咁嘅工具嘅。咁所以我哋而家有啲，正話點解話有啲研究我哋追求緊咩啊？係 MRD 都要陰性嘅。你要明白，大概你明白，去到 MRD 陰性係好犀利啦，係嘛？咁所以呢個係其中一個我哋追求嘅目，即係喺呢個世界上。我只係話俾你呢個世界係點啦，大家都希望我哋都達到，即係呢個係大家嘅未來啊嘛。嗱，咁如果你講翻有道治療啦，如果你話你可以做移植嘅。2020年之前唔係好耐啫，今年2025啫嘛。2020之前我哋做有道治療，當年都仲有3劍合嘅。咁你可以就講過啦，可以由 VTD 可以沙嚟到安，可以由 VRD 又來嚟到安啦。咁當年都仲係用咗3劍合，咁跟住梗係做移植啦，係咪？自體骨髓移植啦，做完自體骨髓移植，跟住做鞏固治療啊。呢個咧就視乎有因無啊，唔係全世界都做嘅，有啲地方做，有啲地方唔做嚇。咁跟住做維持治療啦。咁呢個就係2020之前啫，唔係好耐咋。咁但係咧，咁近呢幾年啊開始有改變啊嘛，咁係進步嚟嘅。咁而家因為有 CD38單抗，咁啊 CD38單抗唔係2020年開始用緊啦，但係當年用嘅主要都係復發嘅病用啊嘛。但係你跟住個研究就話，我哋提早用又得唔得嘅咧？咁又實在又見到係得嘅。咁於是咧，而家咧今時今日咧就係中國就變咗4小龍啦，3劍合就加咗 CD38單抗變咗4小龍啦。咁可以係 VDD 加個 DARA， 即係或者係。將來又可能有機會加第2隻啦。總之呢個 CD38單抗加落去 VDD 呢度係一個大家都用緊嘅嘢啦。暫時應該醫管局應該做緊呢樣嘢嘅。咁咧又可以由 VRD 加一個 CD38單抗。我講過啦，CD38單抗唔係淨係得一種啊，有第2隻噶嘛。咁所以都由可以 VRD 加個另一隻 CD38單抗。甚至而家我就講過啦，加菲貓雖然我覺得呢隻藥係難用，但事實上喺外國都有係研究係用緊呢個 KRD 加呢個 CD38單抗嘅。咁 Perseus 呢個研究咧就係2年前喺呢個新英倫雜誌刊登嘅，就係呢個如果可以做移植嘅病人啦，咁咧就係用呢個佢用，即係喺外國一般用 VRD， 我都話講過 VDD 就相對佢哋都少用啲嘅，用 VRD 嘅起碼。咁就佢就做個臨床嘅隨機嘅研究啦，就有一邊就用呢個3劍合 VRD， 有一邊就 VRD 加呢個 CD38單抗，咁跟住就自體移植，跟住就鞏固治療、維持治療等等啦。咁好明顯第一樣嘢，正我講過 PFS 無惡化活存率所以大家都好難記㗎啦。不過就早知係圈住嗰條係高啲嘅就係靚啲嘅，就好啲嘅。咁呢個就係有咗 CD38單抗，好明顯個活存率係好啲。第二咧就係完全緩解率，即係攞100分嘅高，就成數會大過隔離黑色嗰邊嘅。第三去到 MRD 陰性，不論你用10萬粒又好，用100萬粒都好，佢都係犀利啲嘅咁樣。所以咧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研究啦。咁當然講過啦，咁 CD38單抗唔係得一隻㗎，咁而家咧越嚟越多咧由第2隻 CD38單抗咧咁咧亦都係用一個 VRD 嚟做呢個對比啦。咁CD 就係啲病人隨機分配去3劍合 VRD 或者3劍合加呢個另一隻 CD38單抗 ESA 咁啦。咁亦都係見到類似嘅嘢啦，不過佢今次主要係用呢個 MRD 嚟做呢個
我哋叫 endpoint 嚇，咁即係第一，佢 MRD 陰性係最重要嘅指標嚟嘅。咁當然佢就會多啲人達到啲 MRD 陰性啦。即係我講做完呢個誘導治療啫喎。如果你做完呢個骨髓移植咧，佢更多人係達到MRD 陰性啦嚇。咁當然最後咧最重要就係佢嗰個 PFS 啊，冇惡化活存率都係好過冇嗰個 CD38單抗嘅咁嚇。咁呢個就係 Ischia 就即係呢個唔係好犀利啊，因為越講越複雜㗎啦。因為呢個用 KRD 嚟做呢個背景嘅，咁就係病人接受啲 KRD 有一半就接受 KRD 啦，有一半就接受 KRD 加呢個另一隻嘅 CD38單抗 ESA 嘅嚇。咁就係佢主要個primary endpoint 咧就係呢個 MRD 陰性嘅嚇，都係咁樣樣，都係即係當然啦，用咗 CD38單抗加落個三劍俠嗰度，個 MRD 陰性又會更高。點解會成日講 MRD 陰性咧？因為而家我哋知道 MRD 陰性咧，同你將來嗰個冇惡化活存率係有關係嘅。如果陰性率即係如果越容易達到 CD38陰性嘅話咧，佢活存率應該高啲嘅。咁所以咧就點解大家成日你會聽見而家啲研究咁成日講 MRD 嘅咧？咁啊就好似都大家都好似未有得做咁，但係點解就講 MRD？但係冇計，個世界係咁樣轉法，我哋都要知道下佢點轉嘅嚇。咁嗱呢個就係話而家即係 MRD 嗰個陰性嗰個檢測啦嚇。咁一般嚟講咧，我哋而家一般嚟講啦，我哋咁講啊，即係你啲橫跨唔同嘅研究嚟講咧。如果用到四小龍咧，去到 MRD 陰性，再誘導治療之後都唔使做骨髓移植啊，有2/3嘅病人，佢唔單止達到100%，甚至去到 MRD 陰性添㗎啦。所以由而家所以點解話即係個世界一般嚟講，當你環境許可嘅話，都會係用四隻藥嘅，用四小龍個方案做誘導治療啦嚇。咁嗱，呢個就係當然啦。咁成日講 MRD 陰性講咁多嚟做咩啫？最重要就係因為 MRD 陰性嘅活存率高啲嘛，所以就喺呢度啦。就正話呢個叫做上高嗰條線咧，就係嗰啲病人嗰啲活存率嘅無惡化活存率高啲。我哋正話講咗佢哋呢幾個研究都係 MRD 陰性嘅機會大啲啦，而以至到佢睇到活存率都係高啲嘅嚇。咁呢個咧就係我哋一個少少嘅研究啦。由呢個鄧醫生喺度牽頭，佢就寫呢個文章啦。我哋就過去呢10幾20年啦，當然啦好多同事都有包括葉醫生李醫生都有幫手俾啲數據我哋啦嚇。咁我哋差唔多有450個病人啦。咁我哋見到嘅就話，如果我哋睇活存率咁如果你話好多人問啊，如果你話做三劍俠誘導治療，跟住做自體移植，跟住做維持治療，個活存率根據我哋嘅數據其實超過10年嘅。超過10年喎！你咩以前用化療個 VAD 嘅年代嗰啲講緊幾多年啊？講緊2-3年嘅啫喎。而家講超過呢個，你實在乘出嚟係12年半嘅喎。實在即係如果嚴格啲睇，我即係10年啊，大家易記啲啫。實在乘出嚟呢度12年半添嘅喎。所以而家你可以睇得到，我哋都係三劍俠啫嘛，都未去到四小龍。所以你諗下嗰個治療嗰個進步係幾大啊？同埋唔好忘記喎，其實好多病人實在咧個生活質素算係唔錯嘅喎。我有啲病人其實翻緊工嘅喎，治療嘅時候根本就翻緊工添嘅佢嚇。咁所以你要知道，當年你有呢個病都斷估翻唔到工，你諗周身都痛成咁，你行路都成日打個乞嗤都會痛嘅，你點翻工啊？冇可能嘅基本上。但係今時今日唔止係活存率係長，呢個活存率喎，即係你可以真係活存嘅嚇。咁你講，而且你仲講緊個生活質素係有咁大進步咧，所以你亦都要明白，其實呢個病係進步咗好多。多到一個地步，當然啦，大家可能冇我睇呢個病咁耐咧，你唔知道個進步係咁大嘅嚇。嗱，咁如果你話唔適合做移植嘅病人咧，一般都係年紀大啲嗰啲啦，或者個身體有第二啲疾病啊，可能腎衰竭啊，或者都係糖尿，以至個腎功能又唔好啊，諸如此類啦嚇。咁咧或者心臟又麻麻地啊，諸如此類咁啊嚇。咁佢於是咧就會我哋用嗰啲以前嘅年代最先用嘅咧就咩軟基化劑啊，我哋叫 melphalan 馬法蘭啦，加類固醇咧軟基化劑嘅治療啦。跟住又變咗 MPT 有沙利度胺治，又變咗3隻藥啦嚇。咁跟住咧就係我都講過啦，棚體阻脈一個最大嘅突破。但係發覺棚體阻脈就唔同移植喎，移植嘅年紀太大咧，咪大家唔適合做嘅。但棚體阻脈呢啲新型藥物咧，年紀大都得嘅喎，佢冇呢個年紀嘅限制嘅喎，所以大家要記住呢個新型嘅藥物或者標靶治療同化療最大嘅分別就係咩咧？年紀唔係一個障礙嚟嘅，
通常都唔係一個障礙添嘅嚇。所以你因為化療咧，因為牽涉到好影響到好多功能嘅問題啦，有個危險性高啦，所以年紀大係個危險嚟嘅。所以你話所以骨髓移植你話太大年紀，我哋都唔建議做啊嚇，個風險又係越嚟越高嚇。咁所以呢個因為骨髓移植用化療啊嘛，但係如果用呢啲咁新型藥物或者係標靶，我呢個泛指啊，唔單止係我哋血癌嘅，我相信係固體腫瘤都應該係咁嘅嚇，因為嗰個原則係一樣嘅嚇。咁所以咧，你會發覺原來用新型藥物咧，年紀已經唔係我哋嗰個障礙嚟㗎啦嚇。咁跟住啦，跟住原來 VMP 係好犀利啦，《新英論雜誌》2005年即係嗰陣時發表咗。咁但係咧個問題係咩咧？佢都有好多副作用嘅，其實都佢嗰啲副作用唔係話好危險致命啫，但係佢都有副作用，例如肚屙啦、交關啦，例如嗰啲麻痹都厲害㗎。咁所以跟住有個叫做輕量版嘅嚇，跟住又去做一個有個非軟基化劑嘅治療方案啦。跟住就係我哋叫內利多胺加類固醇啦。跟住咧就由兩隻藥可以變做三劍俠啦，又加咗隻硼地佐米啦。今時跟住又係因為副作用問題，有個輕量版嘅三劍俠啦。咁跟住DARA-RD，我估而家係用緊呢個係嘛？而家 HA 係用緊都未啊？哦 ，OK 嚇 ，OK。咁跟住就係就可以轉做4隻藥啦。咁而家其實係可以轉做4隻藥添吧？所以4小龍唔係淨係移植嘅病人先用得㗎，非移植嘅病人都用得㗎。嗱，點解咁講咧？你睇呢個係 NCCN guideline 嚟㗎，美國嗰個建議嚟嘅。如果你話係即係做呢個移植嘅病人啦，咁就係一般建議都係4隻藥啦。咁當然可以3隻藥都係一個可行嘅方案嚟嘅。咁但係你見唔見到呢個4隻藥又見唔到呢個 BTD 嘅？美國嗰邊歐洲有嘅。歐洲係有呢個 VTD 嘅，但係第一線佢都係建議用內利多胺先嘅嚇。咁但係佢亦都係可以用呢個即係4小龍之中都係可以用 VTD 嘅嚇。咁而家咧非移植嘅病人點解話而家係4隻藥都用得嘅咧？就係由於第一個研究就係呢個嚟嘅嚇，叫 IMROS 嚇。咁你睇見啦 ，up to 80歲嘅病人啦嚇。咁如果 up to 80歲嘅病人，佢就分開2組啦，一組就仲三劍俠 VRD，一組就加埋呢個即係 CD38單抗嘅話咧，佢實在咧佢嗰個無病發嘅活存率，即係活存率啦，簡單嚟講就越嚟更高啦而且佢 MRD 陰性嘅亦都係更好嘅嚇。咁所以而家你見到最新個2025年嘅嗰個美國嗰個 NCCN guideline 咧，都係建議其實就算做唔做得移植，佢都可以用4隻藥嘅，根本都嚇。咁呢個係一個我自己用嗰個咩嘅，即係我自己用嗰個，我或者係我自己講書成日用嘅。你假設呢個係一個癌變咗嘅漿細胞，我哋一般我哋會用呢個我哋硼地佐米即係個蛋白解體抑制劑啦，同埋類固醇係嘛，個加埋呢個免疫調節劑叫 IMiD 啦。咁通常我哋三劍俠係咪？我正話講過三劍俠，我哋通常以前一路都用 BTD 咁而家就。我話俾你聽 ，BRD 喺外國都常用嘅嚇。咁但係因為而家有 CD38單抗啦，有2隻啦，咁於是咧就變咗係可以將三劍俠混合咗 CD38單抗，就變咗4小龍啦。咁就做誘導治療啦。咁當然啦，你復發咗都可以用加菲貓龐馬度胺內利多胺有視乎你之前用嗰啲咩藥甚至 CD38單抗等等啦嚇。咁但係你唔好忘記，都仲有 Selenex 呢隻藥，可能有啲病人用過，但係呢隻藥比較辛苦啲嘅，因為食落去都腸胃不適個瘦都幾辛苦嘅，其實都嚇。咁而家最新就係一啲嘅免疫治療啦，免疫治療包括啲單抗啦個抗體藥物複製劑啦咁亦都有呢個 CAR-T 啦大家都有啲病人都做過1次，甚至有啲病人做過2次個 CAR-T 添啦咁亦都呢個雙特異性抗體啦，亦都我相信絕對有啲病人用過啦咁所以咧就係個未來咧係越嚟越多藥嘅，咁免疫治療一定係我哋嘅方向嚟嘅咁呢個就係其實我幾年前都好幾年前，2018年我哋響 Leukemia 即係有個同外國一啲專家一齊寫咗一個叫做 review 啦咁我哋有一個個案分享呢個個案咧就係阿倪昌醫生幫手製作嘅，係我哋其中一個病人嚟嘅。我哋有幾個病人事實上呢個病人咧就係一個70歲，當年係70歲啦咁佢有 IgA 嘅骨髓瘤啦，咁咧就去用當時我哋已經2019年我哋已經係用呢個4隻藥㗎啦咁咧就用嗰個三劍俠 VTD 加呢個 DARA，當年其實2019年我哋已經開始用緊啦
佢其實2020年2月已經驗血都驗唔到個負蛋白，已經100分。但係我哋嗰時做咗個骨髓，做咗迷你殘餘細胞 MRD， 陰性好唔陰性好，我哋都會繼續做個自體骨。呢個病人可以做自體骨髓，咁咪做咗自體骨髓移植啦。咁做完自體骨髓移植之後咧，咁再做骨髓，你個 MRD 係陰性㗎嚇。咁跟住咧就話1年之後再做個 MRD 都係陰性啊。所以呢個唔單止係佢一次陰性嘅，第一佢做移植係將佢由 MRD 陽性變陰性啦。第二佢仲維持到一段好長嘅時間。再講啊，佢連個 PET 嗰個連個仲係着燈嗰個即係個 PET CT 嗰度咧，都係攞到100分嘅。咁所以呢個病人咧就係幾項100分。咁你想講咧就係其實咧就 PET CT 有兩種嘅，一種大部分大家認識嘅一定係用 FDG 㗎啦，用糖化嘅同位素嘅。不論你乜嘢腫瘤都用 FDG 嘅。我哋骨髓瘤開初都用 FDG，但係我哋發覺其實我哋10年前咧我哋超過11年前2014年我哋已經喺我哋都刊登咗咧，佢其實用 acetate 另一個同位素更加敏鋭嘅。即係點解咁講咧？大概有3-4成嘅病人咧，佢有啲佢骨髓入邊有啲個沉澱咧，發覺咧 FDG 係睇唔到，但 acetate 睇到。呢個就 acetate 啦，你見到你見到同一個位啊，用個 FDG 係睇唔到啊。即係有啲病人咧，所以你話唔單止係呢個X 光唔夠敏鋭啊，甚至 FDG 都可能未必係最敏鋭添嘅。咁所以咧咁嗰時呢個病人就係其中一個病人啦。你見到第一佢個 PET CT FDG 係冇嘢嘅 ，acetate 你又見到着晒燈嘅嚇。咁但係如果醫完之後咧，佢就攞咗100分咯喎。咁所以咧我哋就見到咧就係其實呢個病人唔單止驗血係100分。MRD 係100分，你 acetate 個 PET 都100分嚇。咁所以我哋覺得將來咧，我哋就要好似3項鐵人咁嘅，我哋攞3項鐵人100分嘅。第一驗血100分，骨髓 MRD 100分，個 PET 都要攞得100分嘅。咁呢個就係我哋希望未來所有病友都能夠達到嘅目標啦嚇。咁呢個就係第一次2015年，大家唔知都有啲人都係在座嘅嚇。我哋第一次嘅聚會喺瑪麗醫院嘅。咁呢個2016年你見到多咗好多人咯喎。跟住呢個2019年就你哋正式成立啦，呢個關愛聯盟嚇。咁呢個就係我哋今年3月嗰個聚會啦。咁所以多謝大家。